嗱，漸近線呢一方面咧，其實可以咁樣形容嘅，我哋話分做兩大類嘅啫。第一類咧就叫做 vertical asymptote， 中文同學咧叫做垂直漸近線。垂直漸近線咧其實就好易睇嘅，就睇下你當時咧一開波嗰個嘅 function 咧有冇分母，而個分母有冇機會等於零嘅。就好似我睇翻今次呢一鑊嘢為例，我哋有冇分母啊？係有嘅。有冇機會係零啊？係有嘅。x 等於一。咁所以就係 x 等於一咧，就係佢嘅垂直漸近線啦。O 唔 OK？咁跟住另外咧，我哋仲有一個咧叫做斜啦，同埋我哋嘅水平嘅漸近線嘅。嗱，通常咧呢一個咁樣嘅斜同埋水平漸近線咧，我哋係 group 埋一齊嚟到玩嘅。我會 let y 等於 mx 加 c， 就係 be 我哋嗰個嘅 horizontal 或者我哋嘅 oblique 嘅 asymptote 啦。嗱，中文同學咧就係設我哋 y 等於 mx 加 c， 就係為水平或者斜嘅漸近線啦。好唔 OK？ 咁我哋點揾嘅呢一度？咁啊揾法有兩個嘅，我先講 method one 嗰個方法先啦。method one 個方法咧就係個 m 咧係會等於 limit x 趨向無限大，我哋個 f(x) 除 x 嘅。我哋話有一個咁樣嘅物體嘅。咁你話點解嘅？點解嘅？我等陣先至解俾背後嘅原理俾你聽。咁好似今次呢一鑊嘢為例，如果我哋真係要計嘅話，我哋個計法係點計咧？就將呢個 f(x) 咧試下除 x 咧就會計㗎啦。咁佢就會係 limit x 趨向無限大啦。x 二次減 3x 再減10 over 我哋個一減 x 就再乘個 x 落去啦。嗱，我哋話如果玩親呢啲嘅 limit 嘅話咧，其實個諗法好簡單，就係兩邊個次方去到鬥大。我哋話得三個 case 嘅啫。嗱 ，case one， 如果我哋話 limit 得嚟咧，上邊個次方係大次方嚟嘅，而樓下係細次方嘅話咧，咁得㗎啦。應該呢一個會係 does not exist， 係不存在嘅。咁啊，如果你係 case two， 你 limit 得嚟咧，上邊係細次方，而樓下係大次方嘅話咧，咁呢個咧最後會變咗做零嘅。而最後嘅咯噃，如果你係 limit 得嚟嘅話咧，上下兩個次方係一樣嘅。嗱，舉例説明，大家咧都係 x 三次再加啲細啲嘅嘢 ，x 三次再加啲細啲嘅嘢。咁你就睇佢咧行頭嗰個嘅叫做 leading coefficient， 就即係第一個嗰個嘅係數係幾多，就直接變咗做嗰兩個係數嘅相除。O 唔 OK？ 咁即係點啊？唔知你講乜？嗱，你唔知我講乜，我睇住㗎咯噃。你樓上最大係咪二次啊？你樓下兩個相乘係咪二次啊？不過樓上就係正一 x 二次，而樓下係負一 x 二次，所以其實大家個次方就係相同嘅效果。如果相同嘅話，我哋就會直接將佢哋嘅 leading coefficient， 即係呢個一除樓下嘅負一，就會得出咧。我哋話呢一嚿嘢咧就係叫做負一㗎啦。我哋就會揾到咧，我哋嘅 m 咧就係一個叫做負一嘅狀態。O 唔 OK？ 咁如果 OK 晒嘅話咧，咁個 c 咧 c 嘅計法咧就係 limit x 趨向無限大，我哋個 f(x) 減 mx。m 就係啱啱咧，我哋新鮮揾到個呢一個嘅數字，即係減我哋嗰個叫做負一 x。O 唔 OK？咁如果係嘅話，咁今次又點計咧？咁其實就係 limit 啦 ，x 趨向我哋嘅無限大啦 ，x 二次減 3x 減10除以我哋嘅一減 x 加 x 咁解啦。咁呢個點做啊？呢一個咁啊，如果而家你哋 M2 嘅 level 咧就唔會太複雜嘅，咁佢咧就只係通分母咧，你就會解決你自己個問題㗎啦。就以今次為例，佢就會叫做 limit x 趨向無限大，樓下就一減 x 啦。樓上就會係 x 二次再減 3x 再減10，再加 x 乘以樓下個分母，就即係 x 減 x 二次啦。咁咧你就會發現咧啲嘢咧就弱咗好多，佢咧就會變咗做負二 x 減10，樓下就一減 x。嗱，記唔記得我哋玩過？樓上樓下就鬥次方最大嗰個，你係一次我係一次，大家次方相同咧。我哋就將佢嘅 leading coefficient 一個係負二，一個係負一相除，最後呢個會等於2。咁你就會計算埋呢個 c 值咧係2嚟嘅。咁所以我哋就會今次得出一個叫做 oblique 嘅 asymptote 啦。我哋叫佢做斜漸近線啦，斜漸近線。咁係咩嚟嘅咧？咁我哋嗰個嘅 m 咧就係叫做負一啊嘛 ，y 等於負一 x 啦，跟住個 c 咧就係叫做加2啦。O 唔 OK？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咧個計法就係咁樣計。
咁但係咧，我想講埋咧有 method two 嘅。嗱，method two 係咩嚟嘅咧？method two 嘅方法咧，就我哋頭先早咧已經做咗類似嘅嘢。早咧，你記唔記得我哋計下咧，計個 f(x) 係變咗呢一抽嘢。我哋個 f(x) 咧，其實個真名咧係叫做負 x 加2，再減12除以1減 x。嗱，其實我係想咁講嘅。如果你最後可以有本事將個 function 咧變成一個咁樣嘅類似直線嘅狀態啦，後邊擸一個咁樣嘅嘢，樓上係細次方，樓下係大次方嘅。嗱，你見到我呢個最大咪1次咯，其實呢個係叫1次嘅。樓上咧冇 x 咧，我哋叫佢做0次嘅。如果咁樣嘅情況底下咧，你就直接將後邊嗰個剁咗佢，就已經係我哋嘅斜漸近線㗎啦，就已經係個斜漸近線㗎啦。OK，咁啊兩條 Q 你覺得邊條 Q 好用啲咧？咁啊係人都會覺得 method two 好用啲嘅，但係我話俾你聽 method one 係有佢嘅存在嘅價值嘅，就係如果假設你嗰條題目唔係呢啲嘅品種。你睇翻以前舊制 Pre-Med 嘅 past paper 咧，有一啲咧其實係涉及住乜嘢咧？你個 function 裏邊咧係有 e to the pi x 次啊，有啲 sin x 啊喺裡面嘅，有啲 cos x 喺裡面嘅。如果係咁樣嘅情況底下咧，你係絕對唔能夠砌到呢啲嘅 format 嘅。咁就一定要靠我樓上嗰個手段先至計得到。咁所以可以咁樣形容兩個方法，樓下嗰個咧係方便，但係唔係條條 Pre-Med 嘅 past paper 都做得到。咁但係咧，樓上嗰個嘅方法咧就慢啲，咁但係咧就條條都做得到咁解啦。OK，咁俾大家讓我知多少少。咁啊知多少少之後咧，咁跟住再講落去㗎咯噃。喂，點解頭先你有咁樣嘅計法嘅？我唔明喎。嗱，我解埋背後嘅原理俾你聽。咩嘢叫做漸近線咧？嗱，漸近線嘅意思就即係講緊，當我哋條曲線咧慢慢去到遠方的一點嘅時間咧，你其實會慢慢好貼近一條嘅直線。咁呢啲就係叫做漸近線，我哋叫做 y 等於 mx 加 c。OK？咁但係前一世咧，你呢條叫做 y 等於 f(x) 㗎嘛？咁我哋話究竟佢嘅原理係咩原理啊？嗱，佢嘅原理就係講緊當 x 係趨向無限大的時間，我哋嘅曲線個 f(x) 會慢慢趨向一個叫做 mx 加 c 嘅呢個嘅 format。咁樣嘅情況就叫做擁有一個漸近線啦，即係斜或者水平嘅漸近線啦。OK？咁但係我哋嘅原則就係點樣去揾翻個 m 同埋 c 出嚟啫嘛？咁揾法好簡單嘅啫，你自己諗下，全式除 x 先啦。咁喺呢一秒嘅時間，大家有冇留意到啊 ？x 如果趨向無限大咧 ，c 除無限呢一橛咧就會毀滅咗啊！因為一個唔喐嘅數字除無限咧就零咗，所以我哋就會得出我哋個 m 咧就係 limit x 趨向無限大，我哋個 f(x) 除 x。所以點解條公式咁樣 set 咧？就咁解啦。OK？而當你揾到個 m 值之後，跟住我哋就會明白到你嗰個嘅 f(x) 減 mx 咧，其實就會趨向 c。所以點解我跟住咧就會接力？我哋話 c 咧就等於 limit x 趨向無限大咧，我哋個 f(x) 減 mx， 其實個原理就係咁解啦。OK？咁如果 OK 晒嘅話，再講多少少。如果你真係用呢個嘅原則去計你嗰個嘅 m 值咧，你會計到3個嘅下場嘅。第一個下場咧就計到個0字。第二個下場就計到一個數字，第三個下場咧就計到窺基。咁當然你哋唔會寫窺基嘅，你會寫 does not exist。咁啊一個咧靚啲嘅名咁解嘅啫。嗱，3種嘅狀態有啲咩分別咧？如果你計到係0嘅話，就代表住呢一個係 horizontal asymptote 水平漸近線。嗱，漸近線有水平㗎嘛，但係水平我哋同斜一齊揾，因為當你個 m 值計到係0嘅時間咧，就意味住佢係一個水平漸近線嚟㗎啦。如果你計到個4字咧，呢個就係 oblique 就係斜漸近線。嗱，當然唔一定係4嘅，任何數字都係 oblique 㗎啦。但係如果你計到窺基嘅話，或者叫 does not exist 不存在的話咧，就即係代表住咧佢嗰個嘅圖咧係沒有我哋一個叫做水平或者斜漸近線嘅。咁啊幾樣嘢係冇嘅。OK？咁幾樣嘢咧，我哋係完全理解晒嘅時間咧，咁啊漸近線呢一 part 咧亦都學識咗㗎啦噃，我哋而家。